65歲至75歲呢10年，你必須做好呢5個準備。如果你今年65歲，或者你今年68、70、72，總之你已經踏入咗65到75歲呢個階段，我想你聽清楚我講嘅第一句話，呢10年係你人生最後一個可以轉彎嘅10年。過咗75歲之後，唔係話冇得活，唔係話冇得開心，而係你嘅選擇會越嚟越少。你想搬屋搬唔喐，你想投資冇本，你想同仔女講清楚啲嘢，佢哋已經唔聽你講，你想改遺囑，個腦已經開始糊塗，人哋仲會質疑你嘅精神狀態。到嗰個時候，唔係你揸方向盤，係架車自己揸你。我見過太多人65歲嗰陣仲好精神，行得走得，儲蓄有幾百萬，屋企有層樓，仔女又孝順，佢哋覺得退咗休，人生就係嘆世界，飲下茶，去下旅行，湊下孫。結果10年之後，75歲，個人變咗做困獸層樓，賣唔到錢，俾人騙晒仔女，為咗增產反面，自己個身體又開始出事。最慘嘅係，佢連一個可以商量嘅人都冇。呢10年你行錯一步，晚年就真係全盤皆輸。唔係恐嚇你，係我睇得多。今日我講5個準備，唔係雞湯，唔係保持心境開朗嗰啲廢話。我講嘅係好實際、好殘忍，但係你必須面對嘅5件事。聽完之後，你可能會唔舒服，可能會覺得我講嘢好難聽，但係我寧願你今日唔舒服都好過你10年後喊都冇眼淚流。第一個準備，你要重新計一次數，你到底仲有幾多年，同埋你嘅錢夠唔夠用到嗰一日。好多人退咗休之後，最大嘅心理陷阱係咩？就係我有儲蓄。我問你，你有幾多儲蓄？300萬、500萬、800萬，聽落好似好多，但係我而家同你計一條數，你聽完可能會即刻心口翳住香港人嘅平均壽命，全世界數一數二，女性接近88歲，男性都超過83歲，呢個係平均，即係話你如果今年65歲，而你身體又冇乜大病，你好大機會係活到85歲以上，有啲人甚至90、95，咁即係話你退休之後嘅日子唔係10年，係20年、25年，甚至30年。你300萬除30年，一年得10萬，一個月8000蚊。你話呢8000蚊喺香港夠唔夠用？而且你唔好忘記2樣嘢，第一樣係通脹。今日一碗雲吞麵45蚊，你估10年後幾多錢？你後生嗰陣一碗雲吞麵幾多錢？你自己心裏有數。通脹係一隻無聲無息嘅老鼠，日日夜夜咬緊你嘅積蓄，你唔會即刻見到痛，但係10年之後你會發現個洞已經好大。第二樣更加致命就係醫療開支。我講一個真實情況俾你聽，一個人由65歲到75歲，醫療開支可能一年得幾千蚊，睇下醫生攞下藥。但係過咗75歲，情況就完全唔同。中風、認知障礙、骨折、癌症，呢啲唔係衰運，呢啲系統計學，你活得越耐，撞上嘅機會就越高。一旦你需要請一個外傭照顧你，一個月至少6、7千蚊加埋食宿。如果你需要住護老院，一間好少少嘅私營院舍，一個月15000到3萬都有。如果你需要長期請私家看護，一個月3萬起跳，即係話你辛辛苦苦儲一世嘅錢，可能最後3年就燒晒。我見過一個個案，一位先生姓陳，73歲，佢一世人做生意，儲咗差唔多600萬，仲有一層自住嘅樓。佢73歲嗰年中風，半身不遂，佢老婆70歲照顧唔到佢，唯有請人唔夠，最後要送佢入私院，一個月28000，一年就係33萬6。佢住咗5年走嘅時候，600萬剩翻得幾十萬層樓，因為要供仔女嗰邊，又唔捨得賣佢老婆，最後同我講一句話，我到今日都記得，如果早知係咁，我哋當初唔使咁慳。呢句話好殘忍，慳咗一世，最後唔係留俾自己，唔係留俾仔女，係留俾護老院同醫院。所以第一個準備係咩？就係你今日即刻坐低，攞張紙寫清楚，你手上有幾多現金，有幾多股票，有幾多保險，有幾多物業，每個月有幾多被動收入，租金、年金、強積金，提取政府津貼，每個月固定支出係幾多？然後你再問自己一條最難嘅問題，如果我活到90歲，我啲錢夠唔夠？如果答案係唔夠，你唔好扮，
唔知你要即刻做嘢做咩？第一，檢討你嘅資產結構。好多香港老人家全副身家困死喺一層樓度，層樓值1000萬，但係你1蚊都攞唔出嚟用，你日日食公仔麵住喺1000萬嘅樓度，呢個叫資產富有，現金貧窮。呢個係香港中老年人最普遍、最致命嘅一個陷阱。你要認真考慮幾個方案。安老按揭就係逆按揭，將層樓按俾銀行，佢每個月出錢俾你，你可以住到過身，或者細屋換細屋。賣咗層大嘅，買翻間細嘅，套翻幾百萬現金出嚟。呢啲唔係敗家，呢啲叫做資產活化。我知你會話個仔話唔好賣，留翻俾佢。我而家同你講一句好難聽嘅說話，你嘅晚年唔應該由你個仔嘅期望嚟決定。如果你為咗留層樓俾個仔，搞到自己最後幾年冇錢醫病，冇錢請人照顧，喺屋企跌親都冇人知，你覺得咁樣係為佢好？定係你其實係喺度用自己嘅晚年去買一個我係好父母嘅心安理得？呢個問題你自己誠實咁答一次。第二，你要認真檢討你嘅保險。好多人65歲先嚟發覺自己將醫療保險原來70歲之後就唔保，或者保額低到得個吉。如果你仲未過70，你仲有得喐。過咗75，你想買都冇人賣俾你。呢個係一個時間窗口，佢會關閉嘅。第三，如果你手上有一大筆現金，你要諗清楚唔好，一係就全部放定期食3厘息，一係就聽人講去炒股票炒到血本無歸。你呢個年紀投資嘅第一原則唔係賺幾多，係跌落去仲爬唔爬得翻起。一個35歲嘅人蝕50%，佢有30年時間賺翻。你65歲蝕50%，你用咩賺翻？呢個係第一個準備，面對現實重新計數。第二個準備，你要喺仲清醒嘅時候親手安排好你唔清醒嗰一日。呢一段係我今日最想你聽入耳嘅。好多人以為人生最慘嘅係死，唔係，人生最慘嘅係你未死，但你已經冇咗話事權。我講個情況俾你聽。一位女士姓李，76歲，佢一直好精神。自己一個住仔女喺外國，有一日佢喺屋企跌親，撞親個頭，送咗入醫院，做完手術。佢開始出現認知障礙嘅症狀，醫生話佢已經冇咗精神行為能力。咁即係點？即係佢由嗰日開始，佢嘅銀行戶口佢自己動唔到，佢想攞錢出嚟請看護，攞唔到，因為銀行唔會俾一個被評定為冇精神行為能力嘅人操作戶口。佢層樓賣唔到，因為簽唔到合約。佢想住喺自己屋企，唔想入院舍，但係佢冇得選擇，因為佢已經表達唔到自己嘅意願。或者就算表達到，法律上都唔算數，最後點收科？佢啲仔女要返香港去法院申請做佢嘅監護人或者產業受託監管人。呢個程序喺香港可以搞幾個月甚至1年。呢段時間佢啲錢凍結喺銀行，冇人可以用。佢啲仔女要自己掏錢出嚟先，然後仔女之間開始有意見。大佬話應該賣樓，妹妹話唔好賣，二佬話點解由大佬話事？一個原本恩恩愛愛嘅家庭喺呢個過程裏面反晒面，而由頭到尾，李女士本人一句話都插唔到嘴。佢仲喺度，佢有時都仲清醒，但係佢已經變成一件物件，俾人安排嚟安排去。呢個係我見過最淒涼嘅一種老年。所以你要喺你仲清醒、仲簽得到名、仲講得出說話嘅時候，做以下3樣嘢。第一樣，持久授權書。呢樣嘢係咩？簡單講就係你喺清醒嘅時候，指定一個你信得過嘅人，可能係你老婆、你個仔、你個女，甚至你個律師。如果將來有一日你冇咗精神行為能力，佢可以幫你處理你嘅財產。呢份文件喺香港必須要有律師同醫生一齊見證，你唔可以自己寫一張紙就算數。而最關鍵嘅係，你必須喺仲清醒嘅時候簽。一旦你冇咗精神行為能力，你想簽都簽唔到，就要行法院嗰條路，又慢又貴又傷感情。我而家好認真咁問你一句，你今年60幾70歲，你簽咗未？90%人嘅答案係未。有啲人甚至連聽都未聽過呢樣嘢，唔使幾多錢，可能幾千蚊律師費，但係佢可以幫你同埋幫你屋企人省翻幾十萬嘅麻煩同埋幾年嘅撕裂。第二樣，預設醫療指示，呢樣嘢更加少人做。
但係一樣咁重要。你有冇諗過，如果有一日你腦死亡，或者你係末期病人，醫生問你屋企人要唔要插喉，要唔要心肺復甦，要唔要用維生儀器吊住條命，你屋企人會點答？我講俾你聽會點，佢哋會喊，佢哋會爭，佢哋會內疚。個仔話一定要救，唔可以放棄阿爸。個女話阿爸咁辛苦，唔好再折磨佢。最後佢哋無論點選都會內疚一世，因為你冇講過預設醫療指示就係你自己白紙黑字寫清楚，喺乜嘢情況下我唔要咩治療，我唔要插喉，我唔要用維生儀器拖住，我要有尊嚴咁走。呢份文件唔係就自己死，呢份文件係你送俾你屋企人最後一份最大嘅禮物，你幫佢哋做咗嗰個最難嘅決定，等佢哋唔使一世都問自己，我當初係咪做錯咗？第3樣遺囑，我知好多老人家好抗拒講呢樣嘢，覺得都未死，講呢啲唔吉利。我而家同你講，唔立遺囑先至係真係唔吉利。香港每年有幾多個家庭因為一層樓、一個戶口、一筆錢，兄弟姊妹反面對簿公堂10幾年都唔講一句話，我見得多到我唔想再見。而最諷刺嘅係佢哋爭嗰啲錢，可能最後大部分都俾咗律師你。一日唔立遺囑，你就一日係喺度製造一個炸彈，等你死咗之後喺你屋企人中間引爆。而且我要提醒你，喺香港如果你冇遺囑，你嘅遺產會按無遺囑者遺產條例嚟分，呢個分法可能同你心目中嘅安排完全唔同。舉個例，如果你有老婆有仔女，你嘅遺產係老婆同仔女分，唔係老婆全攞。如果你有一啲你想特別照顧嘅人，例如一個照顧咗你10幾年嘅侄女，或者一個你想特別多俾啲嘅經濟有困難嘅細仔，冇遺囑，佢哋1蚊都攞唔到多粒。遺囑唔難唔貴，但係佢係你人生最後一次行使你嘅意志。呢3份文件：持久授權書、預設醫療指示、遺囑，我叫佢做晚年3寶。冇咗佢哋，你嘅晚年係任人擺布；有咗佢哋，就算你有一日瞓喺床上講唔到嘢，你嘅意志仲係喺度，你仲係嗰個話事人，呢個先叫做尊嚴。第3個準備，你要重新定義你同仔女嘅關係，由我養你變成我哋各自係獨立嘅人。呢一段可能會得罪好多人，但係我一定要講，我見過太多香港老人家，佢哋嘅晚年之所以咁痛苦，唔係因為冇錢，唔係因為病，而係因為佢哋一世人都活喺我為咗仔女嘅劇本入面。到最後發現個劇本入面冇咗佢自己嘅位置。我講幾個你好可能聽落好耳熟嘅情況。第一種，老人家幫個仔俾首期，個仔結婚要買樓，俾唔起首期，老豆老母將自己嘅棺材本攞晒出嚟，俾咗300萬首期，然後老人家自己住翻間舊唐樓5層樓梯，每日行上行落，個仔搬咗入新樓，1個月翻嚟食一次飯，老人家仲要同人講我個仔好孝順噶。第2種，老人家幫個女湊孫，個女要翻工，將個孫掉低俾阿媽湊，老人家60幾70歲，日日5點半起身煮早餐，送孫返學，接孫放學，煮飯湊瞓，做到腰骨痛膝頭哥都變形。個女偶爾俾2000蚊家用，老人家仲要推，唔使啦，自己人。第3種，老人家出錢俾個仔做生意，個仔話有個好機會要150萬，老人家借咗俾佢做，冧咗個仔一句對唔住，然後就冇咗下文。老人家唔敢追，因為怕傷感情。呢150萬就係佢原本用嚟養老嘅錢。我唔係話你唔應該幫仔女血濃於水，你想幫好正常，但係我要問你一條問題，你幫佢係因為你有能力幫，定係因為你驚唔幫就冇人要你？呢條問題好多人唔敢答。有好多香港老人家，佢哋潛意識入面覺得我只要仲有利用價值，我個仔個女就仲會睇我，所以我要不斷俾錢，不斷湊孫，不斷煮飯，不斷退讓，因為我驚有一日我俾唔到嘢佢哋，佢哋就唔要我呢種關係。我叫佢做恐懼型親情。而呢種關係最諷刺嘅結局係，你俾得越多，你喺佢心目中嘅地位就越低，因為人性就係咁，你無條件付出嘅嘢，佢會視為理所當然。你今日俾300萬佢多謝你，你聽日再俾200萬，佢覺得應該，你後日話冇啦，
我要留返養老，佢即刻問你點解你咁自私？我見過一個老人家喊住同我講，我一世人俾晒佢，最後佢話我自私，咁點算？我俾3個具體嘅做法你參考。第一，你要畫一條線，而且要講出口，唔好用暗示，唔好用嘆氣，唔好用你哋知我意思噶啦。你要好清楚、好平靜咁同仔女講，我而家有 X 蚊呢筆錢，係我同你媽媽用嚟養老嘅。我哋大概要用到90歲，所以我可以幫你嘅係呢啲，幫唔到你嘅係呢啲。呢番話講出口好難，我知你會覺得好似好現實，好似好冷酷，但係你唔講，佢哋永遠唔知你嘅底線喺邊。而當佢哋唔知底線嘅時候，佢哋只會不斷試探，直至你崩潰為止。清楚嘅界線唔係冷漠，清楚嘅界線係對雙方嘅尊重。第二，如果你真係要俾錢，請你明明白白咁俾。如果你決定俾個仔100萬買樓，你要諗清楚呢100萬係送定係借。如果係送，你要接受一個事實，送咗出去就唔好再諗，唔好每次食飯都提，唔好話我俾咗100萬你嘅，你一提佢就即刻由感恩變成厭煩。如果係借，你就要寫清楚，寫一張紙，2個人簽名。我知你覺得同自己個仔仲寫咩借據啊，好難聽。但係我問你，如果個仔離婚呢？如果佢嘅另一半話呢層樓有我份，你嗰100萬係咪就飛咗？如果佢生意失敗，債主上門，你嗰100萬係咪算佢嘅資產俾人拎走？寫清楚唔係唔信任你個仔，寫清楚係保護你個仔同埋保護你自己。第三，你要開始建立一個唔靠仔女嘅生活，呢樣係最難，但係最重要。如果你嘅生活重心全部係個仔今日翻唔翻嚟食飯，個女幾時打電話俾我，個孫幾時嚟探我，咁你嘅情緒就完全掌握喺人哋手上。佢哋一日唔嚟你就唔開心，佢哋一句說話講得重咗你就傷心幾日。呢種生活好痛苦，而且好唔健康。你要有自己嘅嘢，可能係一班老友，可能係一個興趣班，可能係做義工，可能係去晨運，可能係學下電腦，學下用手機。總之你要有一啲唔需要仔女參與，你自己都可以做得好開心嘅嘢。我講一句可能好難聽嘅說話，你個仔個女佢哋有佢哋嘅人生，你唔係佢哋人生嘅主角，同樣佢哋都唔應該係你人生嘅主角，各自精彩先至係最好嘅關係。第4個準備，你要為你嘅身體退化做工程，而唔係等佢發生咗先嚟喊。好多人一講到健康就係多做運動、早瞓早起、飲食清淡，呢啲我唔想講，太阿媽係女人。我要講嘅係65到75歲呢10年，你嘅身體會發生幾件事，而呢幾件事係可以提前預防，但係一旦發生就好難逆轉。第一件事，肌肉流失，呢樣嘢係老人健康嘅頭號殺手，但係90%人唔知，人過咗60歲之後，如果唔做阻力訓練，每年會流失1%到2%嘅肌肉。你可能會話咁又點啫？我又唔使做大力士。問題係肌肉流失會帶嚟3個致命後果。第一，你會容易跌倒，因為你嘅腿力唔夠，平衡力差。而老人家跌一次，可能就係一世髖骨骨折喺老人家身上。1年內嘅死亡率係好驚人嘅，唔係跌親就死，而係跌親之後要臥床，臥床就會有肺炎、有褥瘡、有血栓，然後就一路衰落去。好多老人家嘅晚年就係由一次跌倒開始崩潰。第二，肌肉係你嘅代謝器官，肌肉少咗，你嘅血糖控制會變差，你會更容易有糖尿病。第三，肌肉少咗，你嘅活動能力就差，活動能力差你就唔想出街，唔出街你就冇社交，冇社交你就抑鬱，抑鬱你就更加唔想喐。呢個係一個死亡螺旋。所以我講一句，你65歲之後最應該做嘅運動唔係散步，係練力量。我知你可能會話我咁老仲練乜嘢力？唔係要你去健身房舉鐵，你可以喺屋企做坐低企起 sit to stand， 一日做3組，一組10次，墊腳尖扶住張凳做深蹲，舉下水樽，呢啲全部都係阻力訓練，一日15分鐘，你可以將你嘅晚年質素完全改寫。第二件事，認知功能下降，呢樣嘢好可怕，因為佢係無聲無息。而最新嘅研究話俾我哋知，
認知障礙嘅其中一個最大風險因素係咩？係聽力下降。好多老人家聽力差咗，唔肯戴助聽器。點解？因為覺得戴咗好似好殘廢，因為貴，因為個仔話我唔使戴。結果係咩？佢聽唔到人講嘢就唔想傾偈，唔想傾偈就唔出街，個腦接收唔到刺激就退化得更加快。我唔係嚇你，戴助聽器同預防認知障礙係有實實在在嘅關係。你唔好為咗幾千蚊或者為咗面子賠上你個腦。同樣白內障、視力問題、牙齒問題，呢啲你都要處理。你食唔到嘢，你就缺營養，你缺營養你就更加快退化。第三件事，孤獨呢樣嘢我要講得好清楚，孤獨嘅危害等同一日食15支煙。呢個唔係我講嘅，係研究講嘅。長期孤獨嘅人，心血管疾病、認知障礙、抑鬱症嘅風險全部都大幅上升。而香港嘅老人家有幾多個係獨居或者實質獨居同人住，但係冇人傾偈，數字非常之驚人。好多男性老人家退咗休之後，最大嘅問題就係佢哋一世人嘅社交圈全部係同事，一退休個圈即刻散晒。佢哋唔識點樣交新朋友，因為佢哋一世人都冇學過。我講一句好實際嘅說話，朋友係要經營嘅，唔係等翻嚟嘅。你要主動約人，你要主動去參加活動，你要主動，甚至有少少厚臉皮。我知你會覺得難為情，但係我問你，你係想難為情幾分鐘，定係想孤獨10年？第5個準備，你要真真正正諗清楚你想點樣結束。呢個係最難講嘅一 part，但係亦都係最重要嘅。我哋中國人最忌諱講死，一講就話大吉利是，呸呸呸。但係我而家想問你一條問題，你逃避講佢，佢就唔會嚟咩？死亡係唯一一件100%會發生喺你身上嘅事。你人生所有嘢都有變數，但係呢件事冇。咁點解你唔好好咁準備佢？你為咗一個旅行會準備3個月，你為咗個仔嘅婚禮會準備1年，你為咗一生人最重要嘅一件事，你零準備我講嘅準備結束，唔係叫你日日諗死，啱啱相反，你只有真真正正接受咗我會死呢件事，你先至識得點樣活。我見過好多老人家，佢哋成日驚死，所以佢哋唔敢食呢樣，唔敢食嗰樣，唔敢去旅行，驚喺外地有事唔敢做手術，驚落唔到手術台，唔敢用錢，驚將來唔夠，結果佢哋活咗20年。但係呢20年，佢哋每一日都喺度驚，咁樣叫做活咩？我認識一位老先生，82歲肺癌，第4期醫生話佢仲有大概1年。你估佢做咗啲咩？佢將所有嘢安排好，遺囑授權書、醫療指示一次過搞掂，然後佢攞咗一筆錢出嚟，同佢老婆去咗3個地方旅行。佢翻嚟之後，同每一個佢重要嘅朋友食咗一餐飯，逐個講聲多謝，逐個講聲再見。佢仲寫咗幾封信俾佢啲孫，等佢哋大個咗先睇。佢最後走嗰陣好平靜。佢老婆同我講，佢冇遺憾。呢個人佢最後1年活得比好多人一世都精彩。點解？因為佢唔再驚，因為佢已經準備好。所以我想同你講，喺呢10年你要做幾樣嘢。第一，講翻嗰啲你一直冇講嘅說話。你有冇一啲人你一直想同佢講聲多謝，但係講唔出口？你有冇一啲人你其實好想同佢和解，但係硬頸咁拖咗幾10年？你有冇同你個仔、你個女、你老婆講過我愛你？定係你覺得中國人唔興講呢啲？我同你講，好多人臨終嘅時候最大嘅遺憾唔係我唔夠錢，係我有句說話冇講。而當你想講嘅時候，嗰個人可能已經唔喺度。呢10年就係你嘅窗口期，窗口係會關嘅。第二，用翻啲你應該用嘅錢。我而家講一個殘忍嘅事實，你死嗰陣剩低嘅每1蚊都係你冇享受到嘅人生。我唔係叫你散盡家財，我係叫你喺你計好數，留夠醫療同養老儲備之後，剩低嘅嗰啲，請你用喺你自己身上。你想去日本睇櫻花去啦，你等到85歲行唔喐，你去唔到噶啦。你想食一次好嘅，食啦。你等到要食胡仔嗰陣，你食唔到噶啦。你想學琴，學啦。你等到手震嗰陣，你學唔到噶啦。咪錢嘅價值係會隨住你嘅年紀而貶值嘅。你65歲嘅100萬可以換到旅行，換到美食，換到快樂。
你85歲嘅100萬只可以換到醫藥費同護理費，同一筆錢價值完全唔同。我見過太多老人家，佢哋慳咗一世，最後留低幾百萬，啲仔女攞咗去買車買樓去豪花，而佢哋自己一世人連一次靚少少嘅旅行都冇去過。你話呢樣值唔值？第三，你要諗清楚你想留低啲咩。我唔係講錢，我係講你想人哋點樣記得你。你嘅孫20年後佢會記得你啲咩？記得你成日鬧佢，定係記得你帶佢去公園，同佢講你後生嗰陣嘅古仔？你有冇寫低你嘅人生？你係點樣嚟到香港？你嘅阿爸阿媽係點樣嘅人？你後生嗰陣做過啲乜？你捱過啲乜？呢啲嘢你唔寫低就永遠消失。我建議你攞部手機開個錄音，將你嘅古仔講一次，或者揾個本簿寫低你嘅人生。呢樣嘢可能係你留俾後代最珍貴嘅遺產，比錢更加珍貴。因為錢會用完，但係一個人嘅古仔可以傳3代。講到呢度，我想同大家總結翻65到75歲呢10年，我叫佢做黃金10年，亦都係關鍵10年。點解叫黃金？因為呢10年你身體仲可以，個腦仲清醒，你手上仲有資源，你仲有選擇權。呢10年你係你人生最後一段可以完全自己話事嘅時間。點解叫關鍵？因為你喺呢10年做嘅每一個決定，會決定你之後15年、20年係過得有尊嚴，定係過得好淒涼。我今日講嘅5個準備，我再講一次：一、重新計數，面對你真實嘅財務狀況，唔好自欺欺人。你唔係要活10年，你可能要活30年。2、做好晚年3保，持久授權書、預設醫療指示遺囑，喺你仲清醒嘅時候，親手安排好你唔清醒嗰一日。3、重新定義同仔女嘅關係，你唔係佢哋嘅提款機，佢哋亦都唔係你嘅救生圈，各自獨立先至係真正嘅親情。4、為身體退化做工程，練肌肉處理聽力、視力、牙齒，主動經營社交，唔好等到跌親咗病咗先嚟喊。5、接受你會死，然後好好咁活，講翻應該講嘅說話，用翻應該用嘅錢，留低應該留低嘅嘢。呢5樣嘢冇一樣係難到，做唔到全部都係你今日、聽日、下個禮拜就可以開始做嘅。難嘅係咩？難嘅係你肯唔肯面對好多人，唔係做唔到，係唔敢諗。佢哋寧願扮唔知，寧願話船到橋頭自然直，寧願話有仔女喺度使乜驚。然後佢哋就一直等，一直等，等到有一日一場病，一次跌倒，一個中風，所有嘢一次過塌落嚟到嗰陣，佢哋先發現原來船到橋頭唔係自然直，船到橋頭係會撞埋。我講呢啲唔係想嚇你，我係想你趁而家仲有得選去做翻啲選擇，因為人生最痛苦嘅唔係冇選擇，人生最痛苦嘅係你以前明明有得選，但你選擇咗唔選擇。睇到呢度，如果你覺得我今日講嘅嘢有1、2句係講中咗你嘅心事，或者你諸如我真係要開始準備啦呢種感覺，我請你喺下面留言區打4個字，未雨綢繆。呢4個字唔係口號，呢4個字係一個承諾，係你同你自己嘅一個承諾。我今日聽完之後，我唔會當冇事發生，我會開始行第一步。我好想知喺睇緊呢條片嘅你哋當中，有幾多個人願意為自己嘅晚年認真行呢一步？打完之後，我仲想請你多做一樣嘢，將呢條片分享俾一個你關心嘅人，可能係你老公、你老婆、你個大佬、你個細妹，你一齊飲早茶嗰班老友。因為呢啲嘢一個人做好孤單，一班人一齊做就有力量。最後，我想同你講幾句真心話。我講咗咁多年，見過咁多人，我最深嘅體會係咩？唔係錢嘅問題，係心嘅問題。好多人以為晚年好唔好過，係睇你有幾多錢。唔係我見過好有錢，但係死得好淒涼嘅人，我亦都見過唔算好富裕，但係走得好安詳嘅人。分別喺邊？分別喺於你有冇準備。有準備嘅人，就算面對疾病，佢都知道點算；就算面對死亡，佢都唔慌，因為佢知道一切都喺佢嘅掌握之中。冇準備嘅人，就算佢有1000萬，一場病嚟到，佢一樣驚到發晒抖，因為佢唔知道聽日會點，佢唔知道自己啲錢夠唔夠，佢唔知道啲仔女會點對佢。所以準備唔單止係一份文件，
唔單止係一筆錢準備，係一種心安。而我今日想送俾你嘅就係呢份心安。呢條頻道我唔會講咩，保持年輕心態，每日笑一笑呢啲廢話。我只會同你講最實際、最有用，有時甚至有少少難聽嘅嘢。因為我覺得去到我哋呢個年紀，我哋唔需要人哋氹，我哋開心，我哋需要嘅係有人同我哋講真話。如果你都係咁諗，如果你都想聽真話，請你訂閱呢條頻道，撳埋個鈴鐺。我每個禮拜都會同你傾一啲其他人唔敢講或者唔想講嘅嘢，關於錢，關於健康，關於仔女，關於生死，我哋一齊行呢一段路。因為呢10年你行得好唔好，唔單止決定你嘅晚年，仲會決定你留低咗一個點樣嘅背影俾你嘅仔女，俾你嘅孫。而我相信你想留低嘅係一個企得直、行得穩、有尊嚴嘅背影，而唔係一個俾人推住走嘅輪椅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